夠膽喐我女人，買棺材唔知定，我得。認住我，法租界巡捕房督察長翟金堂。我係浙江督軍盧贊祥個仔盧永嘉，你哋今次死梗啦！咁又點啊？呢度係法租界，我劏咗仲得。老大，既然教訓咗佢啦，放佢走啦，無謂阻佢做生意啊嘛。以後唔好踏入嚟白羅門半步。同走，走！堂哥，好彩你又喺度咋？老大啊，佢始終都係浙江督軍嘅仔，怕唔怕？怕咩啊？啲軍閥打咁耐仗，都唔敢惹法租界，我使驚佢？全部同我趕出去！好，我走，快走，趕出去，全部趕出去！走，快啲！走！大佬，盧永嘉嘅兵尋日掃咗我哋華界2個賭檔、3個燕子窩。嚇！每日掃幾檔，我哋仲使揾食嘅？咁啊，暫時叫班兄弟翻嚟法租界度避下先啦。佢哋雖然唔夠膽入嚟法租界，但係派兵喺外邊守住。仲話如果你要離開法租界嘅，就一定要對付你。如果想冇事嘅，要你跪喺度斟茶認錯。要我跪？姓盧呢個軍閥最近先俾人打到7零8落，而家撞得廿文廿武，佢真係唔知我翟金堂我厲害。大佬啊，佢哋成支軍隊仲封咗附近嘅碼頭同水路，我哋根本攞唔到英國佬落船嘅鴉片。我哋啱啱先同英國佬合作，再出事嘅話，我擔心佢同我玩嘢啊嘛！好，我帶齊所有兄弟殺佢華界。好，到時邊個跪邊個？唔好咁衝動。貴姓姐，我仲以為你唔得閒嚟。件事係由嗰個女人而起，我唔使睇住班兄弟因為你去冒險，而且人哋係軍隊嚟，人多勢眾，有槍有炮，我哋唔可以硬碰㗎。咁可以點啊？做縮頭烏龜啊！呢係法租界，同我鬥命長。我老頭子在生嘅時候，同盧永嘉嘅嫲嫲有交情，我同盧老太一向都有偈傾，或者等我試下同佢打個招呼，希望件事可以有彎轉。大佬啊，先禮後兵都好嘅。咁好，你即管去試下。我而家翻去同我鬼頭解話。我哋做嘢先。平安，盧老太逢初1、15都會去大廟嗰度拜神食齋，你準備下，到時同我行一轉。係。貴生姐，得你2個去，我有啲擔心，不如我陪埋你。你唔使陪我去，我有一件更加重要嘅事需要你去辦。阿天，你係咪傻咗啊？佢咁對我，仲要我幫手，佢咪好巴閉嘅？我又想睇下佢點樣同姓盧嗰個軍閥鬥。山哥，老邊有隻個？嗰個翟金堂狗眼看人低啊！你再講晒雙兄弟感情，我咁做唔單止為咗大佬，係為埋你。你話過要一齊搞鴉片先有機會發圍。上次大佬唔肯，但如果你今次幫咗呢個忙嘅話，我相信佢一定重新考慮，對留翻喺上海發展幫助好大。你信我啦。萬一我幫咗佢，佢唔算咗咁點啊？我保證，你幫咗呢個忙，貴生姐一定幫你勸服佢。盧老太，哎呀，貴生啊，咁耐冇見你，仲係咁精神嘅？貴生，你都嚟拜神啊？我專程嚟拜會你㗎。之前我老公同你個孫有啲拗撬，萬一衝突起上嚟，大家有死傷就唔好啦。所以我想請老太你幫忙傳句話，凡事以和為貴。佢哋啲事我好少理㗎，不過既然你咁講，我就即管開句聲。多謝你啊，盧老太。唔使客氣。想向我嫲嫲埋手啊！
原來盧大帥同盧少帥都嚟埋，咁啱啊！嚟陪老太拜神。我就係咁啱嚟到，不過有啲人好似有備而嚟。呢一位一定係貴生姐啦，係嘛？阿爸，使乜同佢講咁多？佢老公得罪我，就算佢揾嫲嫲講情，我都唔會就咁算㗎。好勞氣，人哋話晒同嫲嫲有啲交情。貴生姐，難得有機會，不如請我落去堂食餐齋宴先講。好啊。不過阿倫最近身子唔係好好，唔食齋啦。人嚟，送老太翻去先。係。唔食齋啦咩？請。食齋不如講正話，貴生姐應該有好多説話同我講。請。貴生姐，呢度嘅齋菜唔錯，不妨試下。食得清心寡欲，唔會咁燥火嘅。老大帥，上次我老公打人係佢唔啱，但係男人喺嗰種地方飲大兩杯就好容易衝動。老大帥，你大人有大量，唔會計較嘅。我喺度以茶代酒，敬兩位一杯，代我老公向你哋道歉。淨係道歉當然唔夠誠意啦，遲啲就係盧老太嘅80大壽，亦都無謂動刀動槍又失和氣。我預備咗1萬個大洋，就當係俾盧老太擺大壽個賀禮，大家以和為貴咪好咯。咩啊？賠錢就想算數啊？一係咁，我知你以前係怡香院嘅紅牌阿姑，你就去我軍營陪我啲士兵瞓翻3日3夜，咁我就可以考慮下嘅。盧少帥，你咁樣講，即係唔想以和為貴啫？而家係你肉隨砧板上，仲想討價還價？翟金堂想同我爭女人，我就先搞佢女人。人嚟，我捉佢翻去軍營，等翟金堂你贖佢。係。盧少帥，咁耐冇見，搞到要蝦女人啊！你隻癲狗，你嚟做咩啊？山哥係我好兄弟，我請佢哋主持公道啫。你夠膽單槍匹馬闖入我地頭，唔好以為你係周大帥嘅人，我就唔敢喐你。你以為我咩都冇準備就走嚟見你咩？龔少山，你算點啊？我最多而家一槍崩咗你，再出去同姓周嘅開戰。手下敗將何足言勇啊！上次我用咗1個師嘅軍隊就打到你哋落花流水，今次我帶咗3個師嘅軍隊嚟上海城郊駐紮，你哋想死嘅試下咯！你勞師動眾，到底想點啊？好簡單，馬上放出貴生姐，撤走你圍住法租界嘅軍隊，你個仔同我大佬嘅事就咁算。阿爸，豈有此理！我堂堂一個浙江督軍，個仔俾人恰到上心口，點可以就咁算數啊？你人多係點啊？最多嚟個玉石俱焚。你即係想攬住一齊死啫？一係咁，照翻江湖規矩，佢係翟金堂嘅老婆，只要佢肯自插一刀嘅，之前嘅恩怨就一筆勾銷。你咁即係難為啲女人啫。好，一言為定，我就代我老公自插一刀，向2位賠個不是。貴生姐，我代你受你一刀。放手，放手。督察長，好在佢冇傷到筋骨，應該冇乜大礙嘅。阿鳳啊，係陪醫生去攞藥。知道啊，老爺呢邊啦，唔該。
你做乜嘢要吉傷自己啊？喺嗰個姓盧嘅先撩者戰，傾唔掂數嘅，最多咪開打咯。我唔想件事沒完沒了，咁樣唔單止影響生意，幫會老大喺出面同人爭女人，咁樣好有面咩？呢個足以紅整一紅顏禍水，你都好應該同佢嚟個了斷啦。得啦，經過今次，我知道我有啲唔啱，你放心，我會同佢講清楚，以後唔再同佢見面，咁你安心啦。希望我呢度唔係白捱。唔好動氣啦，好好唞下啦。姓盧嘅軍隊已經撤走咗，唔會有事嘅。今次如果唔係龔小山，件事唔會咁快解決嘅。你第日癲狗做乜嘢啊？咁人哋幫咗你，係咪要俾翻啲好處人啊？你想說服我同我一齊開公司？佢係阿天嘅兄弟，先至可以請啲喐佢帶埋成隊軍隊嚟幫手。人哋咁樣幫我哋，呢個人情我哋一定要還噶。咁都唔使一齊做生意噶。龔小山有周大帥成支軍隊去支持，你唔同佢合作，佢亦都可以同阿天去另起爐灶。到時蝕底嗰個人係你啊！而家萬事俱備，只要你一岌頭，財源就可以滾滾嚟。點解你仲要鬥氣呢？老大，貴生姐點啊？係咯，貴生姐點啊？醫生話佢冇咩大礙，你哋唔使上去探佢，等佢好好休息下。咁既然貴生姐冇咩事啦，我就走先啦。高少生，聽日晏晝我有時間，你同阿天嚟我度傾下鴉片公司嘅事。大佬，你肯同山哥合作搞鴉片生意？見你咁幫得手，又打通周大帥條路，你咁有誠意，我冇理由拒絕嘅。以後公司就4-3-3分賬，我佔4份，你哋每人各佔3份。以後公司嘅運輸安排同實際經營就交翻俾你哋管，咁公道啦啩？點啊？我嘅安排有問題？冇問題，堂哥你係老大，點話點好啦。不過我喺度諗緊啦，我哋間公司叫咩名啫嘛？啊，不如就叫三亨啦，代表我哋3個都做大亨，講起上嚟又鏗鏘有力。三亨，真係幾有力嘅。我仲以為你淨係識打交，仲有啲腦添啊！總之大家就一家人，一齊發財。堂哥講得啱，我哋有錢齊齊揾。大佬啊，咁我同山哥聽日再嚟同你開會。堂哥，咁我哋走先。走先。老大，你不嬲都唔知你係癲狗㗎，家仲要放佢埋身搞公司？我點會同錢作對啊？反正我咩都唔管，佢哋做開荒牛，我就坐喺度收錢。咁係。堂哥，人哋頭先咧喺屋企好似遇到賊啊！一起身就見到個黑影喺個窗口度，嚇到人哋心肝卜卜卜卜跳啊！有啲咁嘅事？阿添，派人去調查下，順便揾人落埋口供。係。堂哥，其實貴生真係為咗你件事，幫老大捱咗得多，老大都好煩。做咩啫？講多次關我事咁，我自己入去問堂哥。行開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堂哥，堂哥啊！你同你老婆嘅事係唔關我事噶嘛？你話係咪？你都要理下人先得噶。人哋呢幾日自己一個喺屋企，不知幾咁驚，晚晚都瞓唔着哦。呢排我好忙，
以後都唔會上你嗰度噶啦。堂哥啊，你做咩無啦啦對人哋咁絕情喎？我知係因為我先搞咗咁多事出嚟，最衰都係我唔應該連累你㗎，我以後都唔會再煩你㗎啦。我自己嘅事，我自己識去面對。堂哥，我哋以後唔會再見。我愛你。你去邊啊？我有話過唔理你咩？如果你係理我嘅話，仲會幾日都唔嚟揾人啦。咁你想點啊？我唔開心，我想自己出去散下心。好，你之前咪話想去天津嘅，咁我陪你去啦。真嘅？聽住先啦，你哋啲男人講嘢都冇句真㗎。我只係揾人買火車票，咁你信啦？多謝堂哥，都係你最好。天哥，翻嚟啦！咁夜嘅今晚。哦，係啊，今日忙住搞三坑開張嘅事，又要探桂生姐。哦，桂生姐佢點啊？好翻好多啦。啊，冇 Venom，煲啲湯水俾桂生姐。哦，我會噶啦。莎莎，我開飯俾你先啦。哦，我食咗噶啦。我今晚咧仲要計埋賭場盤數，你瞓先。天哥啊，飲啖湯潤下喉先啦。放低。對唔住啊。哦，不要緊，由得佢。天哥，其實你係咪真心想娶我㗎？當然啦，點會咁問嘅？咁點解？自從我哋成親之後，你每日都早出晚歸，返到嚟就留喺書房做嘢。我哋係兩夫妻啊！點解你要對我咁冷淡啊？我甚至覺得我哋以前真係開心好多。對唔住，可能我近排太忙。係咧，你隻手冇事啊嘛？我隻手唔痛，係我個心好痛啊！因為你根本從來都冇愛過我，你愛嘅係桂生姐。其實我乜嘢都睇到晒，一直以嚟
佢最關心、最緊張，只係桂生姐。點會呢？你冇亂諗嘢啦。我都好想係我自己亂諗啊！呢條平安繩，你一直珍而重之咁戴住，你對桂生姐真係一啲情意都冇。你都係因為桂生姐你至會娶我㗎，係咪？點解你要咁殘忍啊？你唔愛我，點解要娶我啊？對唔住。老爺，你翻嚟啦！翻嚟啦，等佢哋好耐。阿鳳，我老爺行李上去。知啊，太太。桂生，你啱啱先好翻，唔好飲咁多酒啦。呢幾日我都喺屋企養傷，本來諗住可以好好地同你飲杯酒。你都知啦，我哋兩公婆各有各忙。係咧，呢幾日去咗邊啊？同費邀你去咗天津開會。係咩？記得未結婚之前，我哋成日都可以把酒言歡，坦誠相對。翟錦棠，你以為你隨便幾句説話可以敷衍到我咩？係，我同以紅去咗天津，佢屋企有人病咗啊嘛。夠啦，唔使再咁多藉口。本來我以為呢杯酒最啱同你飲，原來一切已經變咗質。平安，我哋走。生，你去邊啊？我哋恩斷義絕，我會搬返自己屋企。一場夫妻唔使去到咁盡係咪啊？你應承過我啲咩？我姚桂生最憎人呃我。就想同以紅一齊，有咩關係啊？我又冇為娶佢入門，最緊要嘅係我識得翻屋企，仲知道我仲係你呢個老婆啊嘛。夠啦，唔使再講。本來我都諗住俾最後一次機會你，但我而家已經知道結果。以後你再要啲咩女人，我都唔會理。大把羅門係我心血，你唔理，我都一樣會理。天哥，桂生姐點啊？佢仲係好消沉。桂生姐，你嚟做咩？你同大佬嘅事我知道晒。桂生姐，冇食咁多大醫，你嘅傷啱啱先好返。你有得我，呢一刀真係插得我好傷。
我本來以為佢可以改變，我真係好傻。你咁樣我好擔心你㗎。你放心，我唔會有事。我仲要搞好百樂門，但係摘金堂而家開店，我就唔會再理。你為大佬付出咗咁多，佢遲早會知，佢一定會回心轉意，一定會翻嚟同你認錯。天，娶個老婆翻嚟係要對佢好，你要對淑英好啲。我知㗎啦。百世修來同船渡，千世修來共枕眠。結咗婚就係一世嘅承諾。就算摘金堂點樣對我唔住，我都唔會先離棄佢。你唔使再為我做任何嘅嘢，你只要記住，淑英先係你老婆。桂嬸姐，我對你只係敬重，冇其他嘢。係咁就最好。我送俾你嘅平安繩，取翻出嚟。條繩冇用噶啦，俾翻我。我哋以後嘅關係就只會咁。淑英，淑英。天哥，當我知道可以同你一齊嘅時候，我真係好開心嘅。但係原來你愛嘅根本唔係我，我已經好攰啦。我會跟表哥返鄉下生活，原諒我不辭而別啦。希望你可以得到幸福，淑英。歡迎光臨。好嘅。飲杯，飲杯。祝我哋三行公司生意興隆，一本萬利。好。伙計，攞多兩壺酒嚟。好。新哥，開心都唔使飲到咁盡嘅。你知唔知啊？呢隻酒三蒸三釀先至有咁純。我供小三，三起三跌先至有今日嘅風光。你話應唔應該盡興？應唔應該飲勝？啊，嚟！我都估唔到我哋兩兄弟真係打咗個天下出嚟。哎呀，
山哥，你最我俾你睇下我嘅豐功偉績。呢個子彈窿係我當日走投無路一隻喪家犬咁，我拼死同周大水捱咗一槍，我先至有今日。我捱過呢槍，經過呢關，我同我自己講，我只會向上爬，我唔會再跌翻落嚟。我同你講，今日只係我嘅踏腳石。我龔少山，三哥，第日一定要出人頭地，呼風喚雨。我要做真正嘅老大，我要做上海第一大亨。龍就傻切羅，你記住，你係我好兄弟，你永遠都要企喺我呢邊。導演，你長兄弟，我一定企喺你嗰邊。好，嚟，再飲。誒。呢批算係上品貨，拎去賭場貴賓房。係嘅，天哥。呢啲錢俾啲兄弟飲酒。多謝天哥。天哥，你真係豪爽啊！怪唔得知個個兄弟都咁服你嘅。兄弟幫得手，揾到錢，咪一齊嘆咯。我啊真係好唔明啊！你對我哋個個都咁好，但係你老婆好地地又會走咗去嘅。外邊啊有好多閒言閒語，話淑英對你唔住啊！你使唔使揾翻佢翻嚟啊？總之你聽住，有人問起就話係我對佢唔住，係我趕佢走，明唔明？嘿，邊個？阿東阿南。邊個？啲貨咧檢炒晒㗎啦，聽日上福州。我聽聞有班廣東幫嚟咗上海，想打我哋主意。鴉片生意係個大肥豬肉，好多人想分一杯羹。打我哋主意？佢想死意過。總之萬事小心啦。好啦，夠鐘同山哥食飯嚇。食咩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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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話事，你話事。問山哥咪知咯。你先哥話事啊！山哥啊！邊個？今晚我哋請你食飯。我冇話㗎。阿東，冇瞓阿東，阿東，阿蘭冇瞓啊！阿東。通知山哥、阿東、阿南嘅死訊，仲有發生晒班兄弟
我要知道班廣東幫喺邊度落腳。阿董阿南呢條數，我要佢哋血債血償。係啊，天哥！你冇事啊嘛？頭先阿東同阿南仲生得我好地地噶，但係突然之間，人死不能復生，你冇咁樣。嚟，洗個面，我陪你翻去先。成日冇食過嘢，同你食碗面啦。我食唔落啊！以前同阿東阿南日日喺度食黐飯飲豆漿，幾開心。點知佢哋話走就走咗。係我冇用，救佢哋唔到。我咪仲冇用，肥屍大隻，搶嘢食就叻。一講到打交，我腳都軟埋。如果唔係因為你，我諗我同佢哋一樣去咗溫閻羅王報道。一場兄弟，讓我一日都唔會俾你有事。天哥，我唔想一世做你嘅負累，不如我哋翻轉頭啊！我哋離開法租界啊！我啱啱先打出名堂，我唔能夠話退就退。但係華叔講得啱㗎，法租界呢啲榮華富貴唔係咁易享㗎。嗰陣時我哋嚟到法租界打江山，我淨係諗住燈紅酒綠、大杯酒大塊肉，但係嚟到之後，我先發現每日我都要擔驚受怕。鐵路係我揀，我決定咗就唔會後悔。但係我寧願翻轉頭啊！日日食生煎包，日日食陽春麵，日子簡簡單單咁過，就係唔使提心吊膽啊！天哥，我頂唔順啊！你就當我冇義氣，呢條路我唔想繼續行落去，我想翻鄉下。傻啦！一場兄弟，你咩決定都好，我都會支持你。以後幫我睇實生果鋪，我唔希望有人再騷擾佢哋。係，天哥。定住！喬生，睇戲啊？
唔係全院滿座咩？喬先生睇戲一定有位嘅。謝生喎。呢邊啦，請。終結在哪方？誰知黑暗那日過，無數願望無人講，也未能承諾。誰可失去夢太多？誰可擺脫了自我？歲月無悔，得到勝果便沒錯。動盪時，洪流裏沖走了盼望，看歲月來又走，早湮滅感覺。